嗱，有啲同學可能未必係用 Ultra Dynamic Sky 啦，又或者佢哋嘅太陽係太光啦。咁我哋試下即係加大個光。咁你會覺得好似overexpose 嘅。咁我哋如果而家 render 出嚟嘅話呢，例如我哋而家 render 出嚟呢，見到個成品呢就會好似太光啦，或者太黑啦。咁其實我哋可以點做呢？咁我哋停一停先。Escape 就可以停一下。咁我哋可以去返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呢一個 sequence 嘅 camera。其實仲有一個其他嘢可以教嘅。例如我哋可以揾翻，我哋 select 咗佢之後，OK 喺右邊 details 係可以揾翻佢所有嘅可以改嘅嘢，例如佢嘅 size 啦、width、height，OK 呢度係改變16:9啦，或者係其他vertical 都 OK。focal length 啦。咁但係我哋最緊要嘅一個而家係 exposure，OK？exposure 就係佢嘅曝光。咁通常都係用 auto 嘅，即係好似你平時影相咁。但係我哋將佢轉翻做 manual。咁呢度就好似一個光圈啦，而家係1。咁我哋就慢慢校翻。例如我想暗啲嘅即係我覺得平常嗰個 auto 都係太光，我而家要一個暗嘅感覺。咁我大概校咗呢個之後，但係你 make sure 一定要係校緊呢個 camera，OK？咁我哋可以重新 run，OK？去翻拍板，所有 setting OK 嘅，我哋可以入去 check 下，OK？如果你每一次都係 run 翻同一個呢，你可以喺 config 呢度 save 一個 preset。咁求其擺一個位都得噶啦，我可能擺翻喺 sequence。OK，咁如果你下次冇咗嘅時候，你可以喺呢一度撈翻啦。例如我如果唔小心 delete 咗啲嘢啦，咁我呢就可以去撈翻。OK，係啦，咁我 output 佢係 save 咗一模一樣嘅。OK，我哋而家 render 一個試下。嗱，你會見到 preview 嗰度已經 exposure 都 show 咗俾你睇嘅。係啦，咁你會見到而家 final 呢就暗好多，因為我個光圈係校咗 manual， 同埋我係自己校暗。OK，所以如果有啲同學中意黑或者太黑太光，就要呢度校。